Hello， 早晨啊！今日介紹架比較少有嘅 AMG 版 E320全黑色嘅。架車主當時嚟嘅時候咧，同佢交流咗，哇！個車主對架車真係好愛惜，佢有30幾年啦，保養得幾好。咁依家咧，我哋第一時間咧，佢要求到拎咧做到翻新先。套拎佢話用咗10幾20年都冇用水去洗嘅，都係用蠟去處理嘅。車主交流嘅時候，車主俾咗好多意見我嘅。咁佢話呢架車呢，呢個電鍍嘅顏色呢係好少見嘅。咁所以呢，買嘅時候呢，依家係買唔得到噶啦。所以我哋交流緊，如果要全車噴漆，呢度電鍍拆或者唔拆。車主咧真係好愛惜架車嘅，不過棚頂咧都係新嘅嚇。咁你睇到個內容望落去咧，都仲係好新嘅。同我溝通嘅時候咧，就要求我哋咧將一部分飾件睇下做到個顏色咧，同啲門皮完全匹配。因為畢竟車老咗咧，有啲地方咧係會有啲顏色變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亦都俾咗方案車主㗎啦。大家睇下個車頭有幾靚，車主有幾愛惜車啊！而家我哋同車主溝通好啦，做緊方案俾車主。想了解更多老爺車嘅翻新準備方案，請關注關大叔啊！加個紅心獎勵下嚟。